Hello YouTube， 大家好啊！大家見到今日溫哥華天氣咁好，咁就一定要同大家出嚟食嘢啦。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高桂林，因為好多人都話呢間 M Cafe 都係一間溫哥華最好食嘅一間茶餐廳之一。咁我都聽過唔少人講啦，佢哋嘅焗豬扒飯係好出色嘅。咁如果大家上翻呢個 Google Maps 都會見到有好多嘅評論咧，都係講佢哋嘅焗豬扒飯嘅。所以啦，我哋都會帶大家試下呢間餐廳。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拍呢類型飲飲食食嘅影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呢條片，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支持一下啦。都要將條片咧 share 俾你嘅身邊嘅朋友睇。喺呢度啦，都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因為我哋拍完咧翻到屋企先知啊，原來嗰日啊個咪有啲問題，咁所以咧啲聲都好差下，咁以防大家耳朵懷孕啦。咁我喺呢度都旁述一下當日啲嘢食係點樣。咁講下間餐廳嘅地點先。對於我哋呢啲住高桂林嘅人嚟講呢，就好方便啦，因為揸車過嚟食嘢呢都係10分鐘左右。不過冇車呢，要過嚟呢間餐廳就真係唔係咁方便。呢間餐廳嘅位置啊，距離車站都有啲遠，唔算係一間好公共交通工具友善嘅餐廳。如果想搭天車，就要坐到去 Coquitlam Central 嘅車站，落車之後呢，步行10分鐘左右先至會去到。不過揸車嘅話咧，呢個 Strip Mall 咧係有好多泊車位嘅，咁所以泊車咧係算方便。有車嘅話咧，盡量就可能揸車過嚟啦。咁講下間餐廳嘅環境先，未入到嚟咧，真係唔會睇得出呢棟建築物入邊啊係一間港式嘅茶餐廳，因為唔似列治文啊，會見到一個好大嘅中文招牌。入到嚟啊，就會發現以茶餐廳嚟講，呢度都算係幾大下。裏邊啊，除咗有好多好大嘅卡位，餐廳另一個位置都有一個咧好似宴會廳咁嘅地方。裝修咧係比較復古，但係保養得唔錯。係乾淨同舒服，起碼啲台凳凳同地下唔會黐笠笠，氣氛咧都暗暗地，真係咧係有少少似西餐廳，感覺啊有啲似我細個去過嘅農場餐廳，又或者90年代嘅 Pizza Hut， 都係嗰種 family diner 嘅 feel。呢間餐廳啊都係個弱點，就係啊之前我哋想過嚟食嘢，但係就摸咗門釘，所以啦大家唔好覺得佢係一間食中式嘢就一定咧會喺假期同埋紅日都會開。出發之前咧就記得睇一睇人哋有冇開門先。同埋 M Cafe 咧係唔會主動俾餐牌你嘅，你坐低咗啦，職員咧就會俾張 QR code你要用自己部電話睇個 menu， 睇完之後啦就係電話落單。若果我自己唔係太 tech savvy，咁就要注意下。不過好處就係啊，用電話落單就可以有9折優惠。假如啦真係搞唔掂，就叫個職員俾個餐單你，同埋咧佢都會幫你落單。但係咁樣就冇咗9折啦。咁我哋咧都嗌咗2個餐，第一個咧就係煎豬扒嘅焗豬扒飯，另外啊就要咗一個喳喳聲嘅鐵板餐。咁我哋係要咗牛扒配呢個鱈魚同埋黑椒汁，都嗌咗個羅宋湯同埋薯仔沙律。另外啦都要咗一杯珍寶 size 嘅凍奶茶。喺啲嘢食嚟之前，都要多謝今條影片嘅贊助商 NordVPN。如果你問我點解咁中意 NordVPN，原因就係一個快，用佢哋連線去其他國家睇啲唔同嘅 content， 從來都未試過窒下，因為 NordVPN 有超過7400部 server， 係市場上最快嘅 VPN 供應商之一。喺煲劇睇電影嘅時候，唔會有速度嘅問題影響畫質。好嘢最緊要係啲乜？就係要分享啊！ NordVPN 亦都知道分享幾咁重要，所以只要一人訂閱，全家咧都可以享受到佢哋嘅服務。一個賬號就可以 cover 10部電話同埋電腦，除咗可以輕鬆睇唔同國家嘅串流平台之外，最緊要咧就可以保障自己嘅網絡私隱安全，唔使驚有不法分子盜用你嘅個人資料同身份。而家 NordVPN 都有一個特別嘅優惠送俾大家。大家透過我喺資訊欄嘅連結申請，仲可以有一個特別嘅獨家優惠，就係免費4個月嘅額外服務，仲有30日嘅退款保證。用完覺得唔啱，冇問題，即刻退錢，絕對冇風險。大家快啲撳入 nordvpn.com/kayocam 申請試用啦！多謝 NordVPN。講翻啲嘢食先啦，先講一個羅宋湯。老實講啊，呢間餐廳嘅羅宋湯真係幾好飲啊，係好飲到咧，如果有得單嗌，我係真係會買嚟飲。見到個湯送到就知道咧，唔係嗰啲香港平價茶餐廳會見到嗰啲熒光色冇料嘅羅宋湯。用個匙羹滗下就會見到有好多配料，洋葱啦、牛肉、番茄、椰菜、西芹，聞落去咧真係好香嘅茄膏味啊，絕對係足料。而且啲牛肉咧食落去係幾香幾好味，而且一啲都唔韌。唯一有少少投訴咧，就可能個味道咧係比較偏鹹少少。如果佢哋有埋個餐包俾我點下啲湯咧，就更加正啦。個凍奶茶喺 Coquitlam 呢個區嚟講咧，可以話係好唔錯。呢度咧嗌凍奶茶係有2個 size 嘅，普通啦同埋珍寶。咁你嗌啲套餐咧，普通 size 嘅凍奶茶就要加1蚊，珍寶咧就加個半。
咁講下個奶茶嘅味道先，有樣嘢咧我哋都幾中意嘅，就係個茶底個香味好濃啊，而且飲落去咧都幾滑。咁我自己啦，最怕咧飲奶茶嘅時候個淡奶味咧係太出啦，但係咧又飲唔到個茶香味。咁呢杯奶茶咧就冇呢個問題啦。阿 Sophia 咧就覺得杯凍奶茶咧就甜咗少少，不過我覺得啊就 OK 接受到。咁當然啦，呢度唔可以話係全溫哥華最出色嘅奶茶。咁喺 Richmond 啊，絕對有啲茶餐廳係更加好飲。咁但係 M Cafe 咧都係已經係好接近，同埋啊對於我嚟講咧呢度勝在方便，仲要咁大杯2個人飲都夠。如果一個人拍晒一杯啊，我諗夜晚真係會瞓唔着。講下今日嘅主角啦，呢度嘅焗飯咧係有2個 size 嘅，就係大同埋細。我哋咧就預咗個細嘅。咁我啱啱都講過啦，呢度咧係要用電話自己落單。咁所以啊，你要喺個 menu 嗰度自己砌個焗豬扒飯出嚟。首先啊，要揀個飯嘅大細，之後咧就揀炒飯定係意粉，再加埋肉類，最後咧就係醬汁。同埋落單之前啊，就記得自己睇清楚，撳錯掣嗌錯嘢咧就真係冇仇報。我覺得如果年紀大少少，隻眼睇得唔係太清楚咧，就可能有少少麻煩，因為電話上面啲字啊都係啲細，咁呢一點咧大家要注意下啦。咁呢個焗豬扒飯啊，都係我哋去呢間餐廳嘅原因之一。上次咧我都試過佢哋嘅葡國雞飯，都覺得好唔錯。咁所以啦，今次咧就試下佢哋個主打。雖然嗌咗份細嘅焗豬，但係對我嚟講咧係絕對夠食。我揀咗炒飯底，撥開咗啲豬扒之後咧，就已經聞到陣陣嘅炒飯香味，食得出係好有鑊氣，而且啲飯咧係粒粒分明，個醬汁啊都調校得唔錯。番茄味啦、芝士、啲醬汁嘅濃度同埋甜酸比例都係恰到好處，個汁咧唔會太水咧，就好似食緊湯飯咁。但係啊，又可以令到啲飯好掛汁。咁啊，重點就嚟啦，就係個焗豬扒飯嘅豬扒。因為啊，搬咗嚟溫哥華咁耐，每一次去食焗豬啊，都係會見到炸豬扒，搞到有少少失望。直至啊，有觀眾同我哋講，原來啊係可以要求煎豬扒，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嗌咗個煎豬扒版。切豬扒嘅時候咧，已經感覺到係好腍啊，咬落去嘅時候咧，個厚薄就啱啱好，而且真係啖啖肉，加埋嗰陣面嗰陣芝士嘅脆脆地嘅口感，真係唔錯。喺呢度都要講下啦，點解我對於炸豬扒咧有少少抗拒？就係有好幾次啊，食炸豬扒嘅時候，發覺咧有好多位都係肥膏，有時候一啖咬落去咧就搞到成口都係油，搞到個體驗咧有啲差。咁所以呢個煎豬扒咧仲要係走肥膏，已經係加咗唔少分，配埋啲炒飯同埋醬汁一齊食，中和翻個口感，食落去咧又冇咁 heavy，就係呢個味道啦。以前細個食焗豬扒飯嘅感覺，怪唔得啦，咁多人都話呢間嘅焗豬好食啦，強烈建議大家過嚟試下。咁講下 Sophia 個扒餐啦，個鐵板餐個視覺上面咧係好唔錯，而且咧都好大份。嚟到嘅時候咧個鐵板啊喳喳聲，但係唔好意思啦，可能咧比起啱啱個焗豬真係有少少比下去啊。我嗌嘅時候咧係要求牛扒要4成熟，不過啦，可能我哋影嘢嘅關係，食嘅時候啊塊牛扒已經變到全熟。都想喺度問下大家，平時你哋出去鋸扒嘅時候係會嗌幾成熟呢？歡迎喺留言嗰度講下。同埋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塊牛扒咧唔係真係大家想象之中嗰啲嘅西餐廳牛扒，個質素啊係普通香港茶餐廳食雜扒碟頭飯嗰種。不過就算啊塊牛扒係過熟，都唔叫好韌，係絕對放得入口。另外啊 Sophia 都幾中意呢隻魚柳，佢覺得咧比起炸魚柳係好食啲，食落去都比較健康。呢個鐵板餐啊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全部嘢都好鹹啊，就算你唔點嗰個味道唔錯嘅黑椒汁，齋食啲扒咧都係有啲鹹。可能啊配意粉又或者白飯係會好啲，因為我哋嗌咗薯仔沙律，所以咧就好難撈埋一齊食。最弊家伙就係阿 Sophia 咧就唔中意去跟餐嘅配菜，好多都係啲紅蘿蔔同埋西芹呢啲比較健康嘅瓜菜啊。佢話如果係西蘭花啊、粟米再加埋薯條就可能更加好。總括嚟講，可能個牛扒質素比想象之中差少少，同埋整體個調味咧真係比較鹹。最後啦，都要講個薯仔沙律。我哋一開始啊以為會係美國食 barbecue 嗰種嘅薯仔沙律，點知啊嚟咗之後就發覺係香港食下午茶炸髀配嗰啲雜果沙律，有蘋果、哈密瓜同埋啲烚薯仔撈埋咧，再加埋啲沙律醬，咁咧真係有少少失望嘅。阿 Sophia 啦話有啲似佢以前小學大食會食嗰種，咁我哋食咗幾啖之後咧就冇食到，放棄咗啦，因為真係唔係好啱口味。如果可以俾我揀多次啊，我就會寧願要薯菜又或者意粉，咁啊食落去咧應該會襯好多。咁呢個啊絕對係我哋自己揀錯嘢嘅問題。咁喺呢度啦都要總結一下今次去 M Cafe 嘅體驗。餐廳啊個環境係幾舒服，啲卡位咧係好大同埋闊，唔會有香港茶餐廳嗰種好逼仄嘅感覺。同埋個環境咧係乾淨企理，都要讚下呢度嘅員工，佢哋嘅服務咧都係好好同埋好有禮貌。嘢食方面，羅宋湯咧係好好味，我下次嚟咧都會再飲多次嘅。凍奶茶咧係以呢個地區嚟講係算係好唔錯啦，而且係好大杯。個焗豬啊，我覺得就算你住得遠，要揸車入嚟試都係值得。不過啦，就要記得嗌煎豬扒，唔好嗌炸豬扒。最後咧就係個扒餐啦。
的確咧係有少少失望。可能我哋掛住影嘢，搞到塊牛扒熟得滯。不過兩塊扒都係的確有少少鹹，同埋個薯仔沙律真係出咗事。最後啦，都要講下價錢。我哋食咗咁多樣嘢，埋單咧係50幾蚊。今時今日嘅物價嚟講咧，都算係咁噶啦。咁當然啦，你唔可以同列治文去比。係嘅，去 Richmond 食咧真係會平啲，但要考慮埋揸車過去嘅時間同埋有錢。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又未必真係咁划算。所以總結啦，我哋覺得今次呢間 M Cafe 咧，如果10分滿分，我哋會俾7.5分，絕對係會翻嚟食多幾次。唔知大家有冇邊間餐廳想我哋去試呢？歡迎喺留言嗰度提議一下。填飽咗個肚之後啦，我就帶大家去睇下呢個 Square。除咗有呢間茶餐廳，仲有啲咩鋪頭？咁其實呢度都有間特色嘅超市，係賣啲烏克蘭嘅特產。呢度都有一間寵物用品鋪頭，如果有養啲貓貓狗狗咧，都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啦。同埋我之前整國際車牌都喺呢度搞嘅。我哋翻屋企之前都去咗 Coquitlam Centre 嗰間 Hudson's Bay 嗰度行咗一陣。咁睇新聞知道佢哋做唔住而家喺度搞執笠清貨，好多嘢都減價。不過其實都預咗因為佢哋咧個營商手法咧同美國嘅 Macy's 真係差唔多，都係啲比較舊式老牌嘅百貨公司。賣嘅貨品又唔係咁特別，而且價錢又唔係特別平，再加埋加拿大嘅經濟真係唔係咁好，所以真係 create 咗一個 perfect storm， 搞到佢哋要執笠。始終抵擋唔到時代嘅洪流。但係都有消息傳出有個中國人嘅億萬富翁考慮緊收購 Hudson's Bay， 唔知最後會唔會成事呢？定係呢間百貨公司會成為集體回憶？咁都要睇翻個事態發展啦。好啦，今日條片去到差唔多，希望大家中意今日條片。都係嗰句，如果中意條片就記得俾個 like 條片，同埋記得訂閱我哋頻道支持一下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